嚟到未來人日記閔明希嘅呢個頻道。咁我而家上咗去中山啦，係因為我一個內地嘅 agent 朋友都識咗一段時間嘅啦，咁佢咧就邀請我參加佢哋公司嘅一個活動，我一直都拒絕嘅。咁因為之前都有朋友喺中山買咗樓，因為佢疫情前買嘅，買咗之後後悔想撻訂咧就撻訂唔成功，無啦啦孭咗一層佢自己後悔買咗落嚟嘅樓，亦都因為佢呢個故事咧令到我自己咧對中山咧一直都唔感興趣嘅。咁我呢個內地 agent 朋友咧，佢一路公司都搞好多活動啦，同埋佢哋公司嘅規模咧已經發展到越嚟越大啦。佢哋疫情嘅3年可以撐到過嚟，而家已經係內地4間分店啦，擴張到200人。咁所以我決定就上嚟中山睇睇啦，睇下會唔會其實我對中山呢個城市係有偏見嘅，係我唔知嘅。咁所以我都自己上嚟去考察一下啦。今日其實想講下人嘅一生啦，一定會遇到好多不確定性啦，好多波折啊，好多困難啦。但係喺波折困難降臨到我哋身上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每個人有自己嘅一個應對嘅手法，一路走過嚟啦。我都識咗好多朋友，亦都離開咗唔少嘅圈子。咁其實喺呢一個不斷嘅一個交朋結友嘅一個過程啦，其實都會做好多嘅篩選啦。咁其實喺呢一個交替嘅一個循環嘅過程裏面咧，我都學咗好多嘢，吸收咗好多嘢。好多時我走過嚟嘅人生路咧，好多嘢咧都係真係從我身邊嘅朋友、旁人、貴人佢哋身上去吸收翻嚟嘅。因為我記得我自己咧大學一畢業第2年，咁我大學有個同學就介紹咗我去陳果導演嗰邊嘅劇組啦。咁我嗰時啱啱跟陳果導演嗰邊嘅下邊嘅副導演去做一個助理製片啦。咁由最基本做起啦，乜都要做噶啦。我當時咧就識咗一個助理導演。咁嗰位助理導演其實佢就26歲一個後生仔嚟嘅，咁佢好早入行，佢16歲就已經入行啦。佢16歲咧就係跟周星馳導演開始去做執行製片，跟住做到執行導演咁樣上啦。咁我識咗佢嘅時候，我好記得佢當時咧，佢知道我中意寫嘢，佢其實好快佢俾咗一個建議我啦，係嘛？其實你中意寫嘢嘅話，你應該多啲出去睇下個世界啊，吸收多啲生活嘅一啲靈感嘅元素啊。我好受佢呢句説話影響，因為嗰陣時呢個男仔佢已經係升到執行副導演嘅啦，佢就大我2年啦。於是我中間我有離開個電影圈啦，咁我跳咗去房地產，由前線銷售啦，到做業務發展啦，再到管理位置，咁一路做上去。咁喺一個環島遊嘅過程裏面，我去到現在啦，雖然我又再翻內容創作，但係其實我之前喺房地產累積落嚟嘅資源同人物啦，其實都會有一啲朋友到現在識咗落嚟，都希望我繼續去借用翻我之前嘅一啲行業嘅資源咧，去揾地去發展一啲住宅嘅用途嘅。無形中其實我係喺一個環島遊嘅過程裏面咧，其實係衍生好多額外嘅認識啊、認知啊，咁同埋房地產行業係會涉及到其他周邊嘅知識啦，即係例如係貸款啊到融資啊。咁其實由貸款到融資，於是我就了解咗金融嘅一啲知識啦。咁由金融嘅知識跟住再上落去咧，其實仲有衍生工具啦，到最近啦加密貨幣啦。其實加密貨幣咧，我都係上年咧先至正式咧係知道成個操作係點樣處理嘅。但係起碼就係對世界嘅了解咧，係因為咁樣咧一步一步咧變得越嚟越完整啊！咁我真係好多謝我當日咧叫我去出去呢個世界經歷多啲、睇多啲嘅嗰個貴人，因為我哋人生遇到人去俾我哋嘅唔係一個惡意嘅攻擊，而係一個善意嘅一個建議咧。其實我哋吸收咗過嚟咧，得益咧都係我哋自己人生。我自己最近呢個星期咧都有好多朋友經歷咗一啲唔同嘅事。比較深刻嘅係我有4個朋友經歷咗4件唔同嘅事啦。咁我第一個朋友佢一直都埋怨佢自己原生家庭，佢埋怨佢阿媽細個冇好好咁樣去照顧佢，同埋佢亦都埋怨佢阿媽偏私佢妹啦，埋怨佢阿爸賭波。佢自己中午咧就冇辦法再讀落去啦。係啦，咁佢咧就埋怨咧，佢成個人生咧都係父母拖累嘅。咁但係唯獨是咧係佢仲係繼續住喺佢父母屋企嘅。第二個朋友咧，其實就係一個60歲嘅媽媽，佢好冇彩啦，佢同佢先生生咗一個有自閉症嘅仔仔啦。但係我同佢傾偈嘅時候咧，佢個態度好好，佢同翻我講，雖然佢生咗呢個自閉症嘅仔仔，當年亦都好掙扎。喺照顧過程裏面好辛苦，辛苦到係曾經想自殺，但係佢亦都捱過嚟。咁同埋咧，佢真係冇怨過，仲同佢呢個仔仔咧喺咁多年建立咗好深厚感情。咁而家佢仔咧都20歲啦，就託賴啦，佢仔咧就冇重大嘅生命危險啦，已經覺得好欣慰啦。我覺得佢真係好偉大嘅，同佢傾偈嘅時候，甚至乎我真係感受到咧，佢提供嘅母愛咧係
常人都冇辦法超越。第三個朋友，呢個朋友咧就係一直都好想入行做編劇，但係就苦無機會。我就一直都見佢好有熱情，我嘗試睇下有啲咩資源可以介紹過去就介紹過去，亦都最近鼓勵佢入電視台去再試下啦。因為其實而家疫情咧，電視台都會再重新開放唔同嘅機會去俾一啲有才華嘅朋友、有見解嘅朋友。咁我鼓勵佢試下，但係咧佢就一路都唔肯去嘗試。其實我已經叫咗佢幾個月㗎啦，但係呢幾個月裏面佢都會話俾我聽，之前疫情前已經去 in 過啦，咁都唔請。咁再到呢幾個月我再鼓勵佢再試下嘅時候，佢就直情話俾我聽，之前都話唔試㗎啦，人哋有權請唔請自己㗎嘛。總之這樣那樣咧，佢覺得佢就唔想再去試啦。其實同佢傾偈嘅過程裏面咧，我反而係即係感受到其他嘢。4個朋友。咁佢子承父業啦，佢有自己嘅鋪頭啦，已經係去到一個家庭嘅支柱啦。佢屋企人患咗第3期癌症，佢強忍淚水啦。佢首先其實每日開工咧係好長時間，凌晨5點鐘就開工啦，夜晚12點鐘先收工咧，周而復始係講緊1年365日，堅持咗10幾年㗎。我呢個朋友仲要去入醫院去照顧佢嘅飲食啊，照顧佢嘅起居啊，幫佢打點喺醫院嘅一切啊。咁佢呢個親人咧都好轉啊。其實喺過程裏邊我都只能夠提供佢心靈嘅支持，即係我都冇辦法去做到啲乜嘢。反而咧，佢自己咧仲堅強，佢係有講過佢都傷心嘅。所以唔同人喺處理佢哋人生嘅逆境咧，會有唔同嘅態度。因為我哋每個人咧多多少少咧都會遭遇好多嘢嘅。人嘅一生其實係一個好波動嘅一個環境，而我哋每一次遇到呢啲咁波動嘅環境，我哋自己嘅心態去點樣去消化嗰件事咧，其實會取決於我哋之後面對人生嘅唔同嘅困難嘅時候咧，有一個點樣嘅結果。往往我哋要喺一啲咁波動嘅環境咧，先至真正可以咧係睇到我哋嘅內心啊，同埋先至真正可以磨練到我哋嘅反脆弱嘅呢個心態。頭先所講啦，我嗰個想入行做編劇嗰個朋友，機會嚟到佢身上咧，佢都會錯過咗。因為其實我好記得我自己跟陳果導演劇組嗰邊，我好明白佢哋一樣嘢，一個思維啊，佢哋唔怕嗰個新人資質平庸。除非你係才華洋溢啦，咁你自然會有話語權啦。佢哋唔介意去帶一啲冇經驗、只係得 portfolio 嘅啱啱畢業嘅新人，但係佢哋最介意就係嗰個新人唔肯學嘅態度。咁佢哋就真係覺得最惋惜嘅就係呢一類人。我慢慢亦都明白一個導演最叻嘅地方，其實係睇人嘅能力。佢哋係冇辦法去教我哋嘅，只能夠係話我哋自己透過我哋嘅生活啦，去提煉我哋對人嘅敏鋭度咧，嚟到去掌握生活嘅方方面面啊，去成為我哋嘅寫作嘅靈感啊，寫作嘅題材啊。因為每一個人物角色嘅雕琢咧，都係要我哋咧對生活有一個好強嘅洞察。咁所以一個全能嘅導演咧，係會擁有咗睇人嘅能力啦、營運嘅能力啦、統籌能力啦、藝術鑑賞能力啦、對趨勢預測嘅能力啦、管理嘅能力啦，係一啲人事關係嘅處理嘅能力，甚至乎係分配利益嘅能力啦。分配利益嘅能力呢方面，其實喺一個合夥嘅制度裏面咧，就更加需要有一個好明確嘅一個責任嘅一個分配。方方面面咧，佢哋都會非常之掌握。所以我點解重複話好感激當日叫我出去睇下生活嘅嗰個執行副導演，因為佢係讓我出咗去呢個社會，去掌握一個完整對呢個社會嘅結構嘅一個認識認知，嚟到去豐富我自己嘅世界觀啦，豐富我自己嘅做人嘅視野啦、格局啦各方面。呢樣嘢導演冇得教我哋，但係佢會用佢哋嘅人生話翻俾我哋聽，佢哋成功係邊啲地方，同埋我亦都係真係見證住佢哋人生取得佢哋嘅成功咧，其實都係頭先講嗰啲能力嘅建立啦。佢哋擁有咗啲能力建立，佢哋人生個高度自不然就會係達到。即係當然都要係天時地利人和，但係天時地利人和嘅同時咧，其實佢哋更加身體力行話翻俾我聽咧，自己嘅努力咧係不可或缺嘅。我自己出咗去環島遊之後，我發覺我明白咗佢哋當日行過嘅路，付出過汗水，明白咗佢哋嘅人生。原來佢想表達嘅嘢就係呢樣嘢啦。但係咧，我哋人咧，往往好多時咧，都有一樣嘢叫做自我啊。我哋為咗保護我哋嘅自尊咧，好多時咧，我哋會有這樣那樣嘅反應。但係咧，其實喺我靜坐嘅過程裡面，我開始越嚟越分清楚邊一啲係真係由自由意志去俾我哋聲音，邊一啲其實係自我嘅聲音而嚟。
當我哋越分得清其實邊啲係自我嘅聲音，邊啲真係自由意志嘅聲音，我哋會越嚟越更加可以唔會俾自尊呢樣嘢成為阻礙我哋自己石頭啦，成為係一個反而攻擊翻我哋嘅一個利刀啊！因為其實自尊心呢樣嘢係重要嘅，但係自尊心呢樣如果放錯位呢，其實會令我哋呢睇唔到前景，更加大嘅藍圖，甚至係失去咗好多機會。我想介紹我嗰個朋友去入電視台去工作，我甚至乎同佢講埋其實你可以揾某某某高層，嗰位某某某高層其實我哋喺呢個圈子裏面大家都認知嘅，但係佢始終都係唔肯嘗試。因為我嗰個朋友其實都已經係接近40歲啦。如果你再唔去翻去一個可以發揮嘅一個舞台嘅嗰條路，你喺出邊再去碰釘，你只會俾人拖涼嘅機會係越嚟越大啦。其實你所承擔嘅風險係越嚟越大，你就唔會再喺呢一個行業裏面再有一個機會㗎啦。因為人生過咗一啲黃金10年係好難再去發展嘅。你想發展落去呢，要講人物關係啦，同埋一個人年紀越嚟越大咧，其實人哋對自己嘅期望會越嚟越高啦，唔會話好似一個啱啱畢業嘅一個新人咁樣，會俾咁多嘅包容佢啊，反而係會對佢越嚟越有過多嘅能力期望放喺一啲年紀越嚟越大嘅一啲朋友身上嘅。如果真係想入行嘅話，我之後俾埋一啲由專業機構發出嚟嘅劇本俾佢睇。當然我事前冇話俾佢聽係由專業機構發出嚟嘅劇本，佢睇完佢會話俾我聽，都冇乜特色啫。好平庸啫，啲人物亦都好簡單啫，但係我就聽唔到佢有啲咩獨有嘅見解。既然你覺得咁普通嘅一個劇本，嗰度有一個好完整嘅劇本嚟嘅，既然你覺得咁普通，咁點解你唔去嘗試你將你嘅獨有嘅見解帶入電視台去改革呢一行呢？調翻轉頭問翻佢呢個問題，佢甚至乎同我講，如果個劇本係真係好嘅話，一早已經賣咗啦。咁我之後又再同佢講，呢個劇本呢，我俾你睇呢，係想你去吸收裏邊嘅嘢，同埋已經改咗名拍咗出嚟，只係你唔知咋。而家國內其實好多劇本已經係越嚟越好噶啦，寫出嚟嘅人呢，佢如果生活冇洞察力、冇見解，係唔會寫到嗰啲咁高潮迭起嘅。哪怕係一個細節啊，就算哪怕個故事好簡單，但係裏邊嘅人物鋪墊呢，佢哋嘅心理嘅描述啦，呢啲細節位呢，都係呈現得非常之仔細。不過佢唔睇。調翻轉咧，我再重新去睇呢個內地專業機構發出嚟嘅劇本啦。咁於是乎咧，竟然俾我意外地咁樣去發現咧，我將呢一個專業劇本嘅頭幾場場次俾人工智能竟然聰明到咧，可以係將剩翻嘅格式咧，完整咁樣成個劇本咧，係跟住呢一個人寫出嚟嘅一個好有結構嘅一個劇本，完全係產生咗一個新嘅劇本出嚟。所以時代一改變一變遷，我哋係咪好快人工智能一定淘汰我哋啦？當然我喺呢度咧係完全唔鼓勵抄襲人工智能嘅靈感啊，但係我只係想表達喺呢一度衍生咗一個新嘅思考，就係一個聰明嘅導演，如果佢唔想同一啲唔肯學嘢嘅人去溝通，如果佢身邊嘅同事冇人可以執行到佢心裏面所諗嘅諗法，咁你認為佢會唔會直接去揾人工智能幫佢手去解決一啲唔使同人溝通嘅問題呢？咁其實佢好自然咧，就會係寧願咧依靠咧人工智能去幫佢處理大部分嘅問題咧。其實當中仲省卻咗好多溝通嘅一啲麻煩啦。因為揾劇本俾我呢個朋友嘅過程，我仲要揾翻之前我一個雲南嘅合夥人咧，俾過我一個 file 啦，裏邊咧係儲咗好多部外國經典嘅劇本。跟住其實我之前因為我冇時間去慢慢去學啊，慢慢去睇，到我而家真係有時間慢慢沉澱落嚟啦，我就可以慢慢去吸收咧當中每一個劇本嘅精髓啦。所以無形之中咧，調翻轉佢俾一個機會我去揾翻一啲我所需要嘅嘢，所以越嚟越行過嚟，其實就會越嚟越睇到好多嘢啦。如果當一個人選擇係想面對困難，係可以迎難而上嘅話，咁同我哋自己同頻嘅朋友就會越嚟越少，因為通常剩翻嘅朋友，佢哋咧就會係圍爐抱怨啦。即係當我哋自己選擇唔想再過咁嘅人生嘅時候，其實原來我哋剩翻身邊可以同頻溝通嘅朋友咧，越嚟越少噶啦。有一批人咧，我好記得。佢哋成日都會同我講一句説話，唉，今日咪同琴日一樣，琴日咪同前日一樣咯。人生會有啲咩大嘅變化？其實嗰啲都係一啲唔想再去進步嘅一啲朋友講嘅嘢嚟嘅。到咗某階段已經係瓶頸，甚至乎佢嗰個世界咧已經畫咗係一個咁樣嘅圓圈。呢個世界就係屬於佢嘅世界啦。
人嘅一生需要係不斷咁樣去面對啲不確定性，嚟到去咧去掌握每一次咧去改變自己命運嘅一個機會。每一次一啲不確定性嚟到我哋身上，呢啲波動嘅環境嚟到我哋身上，如果我哋選擇係一次又一次去諗住跨過佢哋，揾方法啦，其實我哋好自然第一個問題遇到嘅時候，我哋就會學識去解決佢。我記得我上條片咧有講過疫情呢3年咧，原來我睇到好多人嘅心理質素咧，佢哋已經翻唔到去疫情之前嘅嗰種狀態，因為佢哋其實喺逆境過嚟嘅時候，佢哋冇去學一個新嘅技能，去點樣去處理逆境嘅呢種能力。咁其實疫情呢3年啦，我自己無形之中都學識咗煮餸。我以前係唔識煮餸嘅，因為我以前咧係要周圍度走啦，咁所以我根本冇辦法學識煮餸。但係疫情呢3年都冇辦法啦，餐廳唔係成日開，所以我自己焗住都要學煮餸啦。咁其實學煮餸咧，我初頭真係覺得好難嘅，但係原來習慣咗，我覺得咦其實都係 OK 嘅喎。原來習慣咗咧，仲反而咧方便過去餐廳食。但係講真，學煮餸過程開頭咧，又要去超市度去揾新鮮食材啦，跟住你翻嚟又要浸，又要切，又要洗啦，又要預備啦，又要調味啦，又要諗每一日嘅菜譜啦。但係真係習慣啦，因為習慣咗落嚟之後，我發覺其實又 OK 喎，仲方便過落餐廳喎。所以呢個就係疫情裏面咧，令到我喺呢個逆境裏面咧去求生嘅嗰個本能咧，又再激發起嚟啦。以前細個屋企人同我講嗰個故事，鼓勵一個仔啦，佢媽媽咧就成日都幫佢預備埋所有嘢食嘅，就甚至係餵到佢埋口嘅。但係咧有一次媽媽去出遠行咧，媽媽好好啦，整好啲乾酥餅，有條繩吊埋啲乾酥餅喺佢個仔面前，佢媽媽就咁樣出咗遠行，翻到嚟屋企佢個仔都餓死咗。點解咧？就係因為原來吊咗啲乾酥餅喺佢個仔面前，佢個仔肚餓嘅時候都唔識得攞嚟食，咁就餓死咗啦。係咪好可悲啊？頭先我講啦，第3次個問題再嚟，你都選擇係逃避，去到第4次已經埋下咗一個炸彈，可能已經係冇咗命㗎啦。而如果你咧第一次咧面對困難，你唔係逃避，你迎難而上，第2、第3次解決唔到，去到第4次你一定可以保命先。呢個態度係一啲成功嘅導演，佢哋一定係喺佢哋人生好多次咁樣喺一個變遷嘅環境，喺一個變量嘅人群裏面，就會掌握到頭先嗰堆嘅能力，從而做到一個好嘅作品。咁我哋嘅人生一定會遇到咧提點我哋嘅貴人啦，攻擊我哋嘅敵人啦。哪怕對方唔係我哋嘅貴人，亦都唔係我哋嘅敵人，佢嘅人生係有一個學習嘅一個教材，哪怕係正面嘅、反面嘅，我哋吸收過嚟，其實佢哋都係我哋嘅一面鏡。所以如果我哋真係咧鍛鍊一個感恩嘅心咧，人生波折多災嘅旅途裏面，唔會話過得太差嘅，上天總會去眷顧我哋啦。最近呢個星期發生嘅事，自己嘅一啲學習、一啲體會，想同大家去分享啦。咁嚟緊我下一條片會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喺國內睇到嘅一啲最新嘅情況啦。嚟緊深中鐵路下年6月，如果真係如期開到嘅話，咁係咪真係可以為深圳同埋中山咧帶嚟一個好方便快捷嘅一個旅程呢？我唔係想幫我嗰個朋友去佢間公司去賣廣告啊，但係呢樣嘢開放咗一個機會咧，過嚟中山呢一邊睇睇啦。咁我嘅分享今日就去到呢度啦，我都趕住出去啦。咁琴日5月20號520送支花俾大家，希望天下有情人終成眷屬。咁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分享咧，希望你哋咧 like and subscribe and share 我未來人日記文明熙嘅呢個頻道啦。咁我哋下次再分享更加多，拜。